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會同大家去大嶼山嘅大磡森。由於嗰度冇咩人，視野都好廣闊，入到去就好似去咗無人之境咁樣。而且今次仲會見到好多好特別嘅自然景觀添。今次嘅路線全長13.9公里，起點就係大浪灣嘅村口。如果想節省時間，可以直接搭的士入去；如果時間鬆動嘅話，就可以選擇乘搭巴士去到石壁水塘壩尾嘅公廁落車，終點就會出返大澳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出發啦！喺出發之前，唔好唔記得全民 LSFC 喎，同埋 share 呢段片，subscribe我哋，撳埋隔離嘅鐘仔。Let's go！今日嘅出發點都係呢個大浪灣村口啦，咁就係向分流嘅方向，但係今次就唔係分流啦。咁講都係就因為之前拍分流條片都係喺呢度出發，就喺東涌可以搭的士入到嚟。咁如果搭巴士嘅就去到石壁水塘壩尾公廁個位，慢慢行多9個字至1個鐘入嚟啦。咁而我哋呢度就慳翻嗰段時間啦。嚟到呢個分岔路口就唔好再沿引水道啦，見到一啲牌就係指住向分流嘅方向，咁嗰度亦都有個牌大澳經萬象步，咁我去到前面就轉上去山啦。嚟到呢個牌嗰邊繼續指分流啦，上去分流嘅朋友就直行啦。咁呢度有個牌大澳經萬象步，咁我哋就會係啦，就行呢度。地圖寫得好清楚，分流頂經深坑瀝、分水坳、萬象步、牙鷹山一路咁落返去啦。俾大家睇睇沿途嘅路況，一大條路，好闊好清楚，碎石但係唔斜，所以呢個初級行山路線嘅感覺。好，啱啱左邊呢度就過咗分流頂，然後呢度一大片望上去好大嘅山，好清楚嘅路，深坑瀝啦，我哋就係上面啦。而家望出去好蒙嘅大小鴉洲啦。今日因為翻風啊，天氣都相當之涼同凍添，可以講13至15度到啦。咁我哋而家落一落去，然後先至再上翻上邊嘅深坑瀝。遠處嘅姜山沿海邊望翻落去，九嶺涌頭先條路經過分流頂側邊過咗，再望翻去中國嗰邊嘅萬山群島。嚟到呢度有條分岔路口，雖然兩條都一樣，咁我哋算翻跟翻條大路行啦，唔好 leave no trace 嘅第二條 travel and camp on durable surface， 盡量跟翻原路，唔好製造咁多分岔路。雖然呢條已經製造咗，咁但係都養成一個習慣，可以跟翻原路嘅就跟原路，如果唔係成個山咧就越剷越多路，令到直梯越嚟越少噶啦。上過咗一陣間又有呢個情況出現啦。原本大路係右邊，中間又 cut 咗條路，咁原本就係一個 zigzag 咁樣上，但係可能為咗快咧，有好多人直 cut 落去，於是又製造咗一條路。咁呢條路咧就唔應該出現嘅。咁我哋繼續行翻右邊嗰條啦。呢度一路行過去個感覺幾有外國 feel， 因為少人，兩邊有直梯，唔係變咗黃泥，亦都睇唔到電線桿啊、建築物啊嗰種感覺。咁尤其是今日啦，平日就更加啦。咁所以平日嚟呢啲雖然大路得嚟係少人行嘅路，個感覺相當之有限嘅。兜完一山過到嚟呢邊一路瞞住上去，都相當感覺有啲老虎頭郊遊徑啊，又或者甚至有少少冇人嘅彎曲山啊，嗰啲咁嘅感覺。咁而都話今日因為可能天氣凍大風，再加平日咧，呢條冷門路線咧就相對暫時都仲未撞到喺山上面第二個人。頭先喺左邊過嚟啦，前面呢條路就上大磡森啦，點解我哋會上去㗎？呢個影片前面不絕嘅山路同埋山峰，再遠處嘅大家可能望唔到啦，鳳凰。大家係咪覺得呢度除咗冇咩人之外，好似冇咩特別咁樣呢？各種戰旗軍開始要出嚟㗎啦！臨上大磡森之前有一堆好靚嘅一層一層嘅類似葉岩咁樣，咁係相當之清晰咁樣，一層一層一路咁樣上去。嚟
就見到呢處啦。好上埋最後呢幾步，就上到嚟466米高嘅大磡森啦。睇下蒙蒙地嗰度就係雞翼角啦，水退嘅時候就練到。唔知大家睇唔睇有個餐啊？咁再望翻落去下邊呢條田呢度咧，就係2澳啦。好，離開呢一個大磡森標福柱之後，向住呢個方向，我哋落啦。前面有一個好靚、好氣勢嘅山脊，我哋會過去嗰邊嘅。下邊就係2澳出返海邊，然後困邊就出返大澳啦。咁我哋呢邊望返過嚟，一連串如果好天藍天嘅就好清楚啦。冇記錯嘅就係慈慶寺啦。嚟到呢度望返落去，一條細啲嘅路啦，但係行慣嘅一啲都唔難噶啦，只不過係要少少慢啲就得噶啦。呢度望返我哋頭先喺後邊呢度過嚟嘅。我哋一路望落去嘅時候呢，其實就啲草比較密啲嘅，咁有2條分岔路，我哋就向住左邊呢度慢慢撥開啲草行落去就得噶啦。落到嚟呢度呢，見到啲好特別嘅，應該係啲 algae 啲藻類啦，成張地氈咁樣。咁其實呢，輕輕掂下佢啦，感覺一下啦，其實都相當之柔軟嘅。咁呢一種咁嘅感覺，或者呢一個咁大幅喺路邊呢，係相當之少見嘅。我哋呢度一路望出去呢，就開始見到石澗啦。咁其實沿住一路上去呢，就係好出名嘅水路槽石澗啦。咁就會有幾條瀑布嘅。咁一陣間我哋會行到落去噶啦。咁離遠望出去嗰度呢，就係嗰個池啦，就而家已經下邊被鐵絲網圍住嘅，仲會見到嗰個solar cell 嗰個太陽能板嗰個位啦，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？咁我哋沿住溪嘅呢一邊繼續行過去，一路上翻上邊先嘅要。咁我哋離遠望翻出去就係2澳個位啦，其實一級一級咁樣上到嚟，咁會見到幾條瀑布。而家我哋處於嘅就係中間嗰條啦，其實唔知大家再望上去上邊有一個池，呢個就係第2層啦，上面仲有第3層喺左邊，試下放大俾大家睇睇，唔知睇唔睇到喺左上角。咁喺呢邊呢，就寫得好清楚，寫住懸崖危險，叫大家唔好過去啦。而一路我哋再褪翻後少少，就會睇到有個牌寫住水路槽水壩已經係圍封咗圍欄，叫大家唔好過去㗎。咁我哋只可以雲大磡森頭先嗰條路個位經到過去。我哋一落到去，見到條鐵欄，一出咗鐵欄，我哋轉左繼續上。我哋見到呢個地圖都 show 得幾清楚，就係頭先我哋一部分嘅路啦。我哋雲九嶺涌引水道嗰邊，只不過就經咗大磡森過嚟啦。咁再行前少少呢個牌呢，就會見到一個方向就上牙影山，我哋就唔上牙影山嘅方向，我哋就向住大澳經龍仔嘅方向繼續去。我哋嚟到呢個萬丈布營地嘅牌，咁如果上去呢，就係掘頭路嚟嘅。咁左邊有條路，咁就係指翻之前個位啦。咁其實你睇翻地圖呢，有2條路都可以過到嘅，一個就係經牙影山嘅方向啦。咁我哋而家繼續去翻大澳經龍仔嘅方向，雖然我哋未必會過龍仔，咁但係呢度路牌都相當之清晰噶啦。呢度嚟到有個分岔路，左邊同右邊睇地圖呢都係去翻同一條路嘅，不過左邊呢已經圍咗鐵絲網，睇清楚喺地圖1都有嘅。咁係右邊呢，我哋會繼續去。我哋又嚟到個分岔路口，左邊就係頭先所講已經圍咗鐵絲網嘅私人營地條路，行翻出嚟啦。去到呢度又有另外一條路，亦都有清晰嘅牌指住右邊。咁喺邊度嚟呢？就係之前喺姜山啊、靈會山嗰邊過嚟，深屈道嗰邊過嚟噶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，又有分岔路，右邊就係經龍仔落啦，因為之前經過龍仔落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呢，行一段好耐冇行過嘅左邊路。行前少少，亦都係有分岔路，就係右邊就係龍仔落返嚟啦。之前就係嗰邊落，我哋而家繼續向返左邊大澳嘅方向繼續去。行到嚟呢個位，呢條溪咁亦都係每次都經過好中意嘅一個位置，
就係一個少啲人嘅溪位。經過咗之後呢，我哋一路行翻落去，亦都可以望到下邊之前有個牌指住鳳徑，但係其實呢一邊先至係真正嘅鳳徑。咁我哋沿住鳳徑再出翻去大澳啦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叫阿哥阿姐牌啦，就係呢個鳳徑嘅牌啦。咁一路出翻去嘅時候，就會見到好清晰嘅。我哋一路落呢條大斜路啦。咁呢一邊呢，就係牙影山過翻嚟。尖峰山落返嚟嗰條細路，咁我哋遲啲有機會再拍呢條片啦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就睇睇呢個牌啦，就係關於大澳嘅一啲歷史昂坪大澳段嘅。咁其實望翻出去呢，就我哋已經接近完結嘅啦。咁其實就係大澳嘅一條好斜嘅路啦。而呢條路呢，當年呢，同親學親上呢，都覺得相當之辛苦，落去當然會好好多啦。好，最後我哋嚟到差唔多出到村啦，就係呢個大澳嘅良屋村啦。咁通常我哋嚟到呢度咧，都有個習慣嘅，就係話盡量將個聲音手勢，亦都係無痕山林入邊考慮其他持份者。上邊就係話考慮其他遊人啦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所有嘅持份者都已經考慮，所以我哋逢親個村咧，盡量都係細聲或者甚至唔出聲。咁喺呢度做埋個總結啦。咁因為大磡深咧，其實係唔容易嘅，初頭嗰段比較容易啲啦，但係後期上到去咧有好多林啦，咁所以要睇清楚嗰個地圖方位先至好跟住嚟行。咁另外嘅就係話繼續多謝大家，希望支持、分享、訂閱呢條頻道，咁可以推廣多啲無痕山林，我哋嘅香港郊野就繼續保持住一個靚嘅地方。咁我哋前邊行到出去呢個南涌村，然後轉右就會出翻去大路，可以出翻去搭巴士離開㗎啦。咁最後多謝大家。其實今次嘅路線都幾豐富㗎，有山到好似地氈咁樣嘅藻類，又有瀑布，又有睇落好神秘嘅宗祠，呢啲嘢真係唔係座座山都有㗎。難度值為3粒星嘅大磡深，官方預測4小時22分鐘就行完㗎啦。不過其實佢沿途景色都好優美，而且都冇乜人，所以會建議大家慢慢行，悠閒一啲，去享受一下咁寧靜嘅山丘。咁如果計埋休息同埋影相嘅時間呢，可能就要預返6小時就係最適當㗎啦。準備出發嘅朋友仔記得留意我哋嘅小錦囊。第一，雷暴警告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返天氣，大雨過後唔應該行山澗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自己嘅能力而選擇路線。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。第五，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。第六，一定要帶充足嘅食水。第七，千祈唔好留低任何垃圾同埋人為嘅標記。最後，希望大家上山之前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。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哋嘅行山經歷，同埋記得撳右上角嘅訂閱 logo， 一齊發掘更加多香港嘅行山路線啦！下次見，拜拜。